啲好嚴重咁樣，即係笑都唔係好笑咁樣，尷尬，笑咗其實。係啦，想借呢啲時間去分享少少感受。其實做呢個 show 一啲都唔容易。除咗好多外在嘅環境因素，我哋要每日拆彈之外，我覺得我要過嘅最大關口係自己，因為我一直覺得大家中意我其實係僥倖，所以但我學佛開一個 show 咧，其實我真係唔夠歌。同埋我自己唱歌方面都唔係好大信心，所以一直都唔會諗開 show 呢樣嘢。不過 Alex 一年前佢主動提議去幫人剪，佢話入咗紙都唔係一次就批嘅，入定先啦，兩三年後再算啦。不知佢一入就批咗，咁幸我哋攞咗錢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好努力咁做我嘅歌出碟，因為我想我嘅 show 唱多啲自己嘅歌，我唔想唱好多平民嘅歌。但望住 run down， 我覺得好沮喪，因為好似齊傑都齊唔夠歌，跟住就覺得自己唱方面又唔係好夠能力去唱，所以呢段時間我諗我有好幾次想取消咗。even 喺兩星期開 show 之前，我都仲諗住取消。多謝阿神，多謝阿樹，佢哋唔知出好定壞。兩下難食，打俾我。我自己練緊歌，又係個練得好沮喪，我都自己唱唔到，唔知點解佢打嚟。其實講咗一啲好好嘅説話，令我更加再有力量去繼續，即係繼續再做呢件事。所以好多謝直野。我想多謝一路以嚟幫咗我好多，或者陪咗我好多嘅音樂夥伴，或者一啲前輩。我想多謝 Wang， 因為喺呢個 show 嘅歌詞嗰陣，好似演唱會嘅主題曲，但其實佢唔止一隻演唱會主題曲，佢係覆蓋緊成個人生所有嘢。我哋所有人所有嘅嘢，其實好多人都冇得 encore。佢嘅靈感係嚟自於一個喺禮拜日晚。暑假嘛，暑假系咪会喊嘅小朋友？逼住就系呢个时间，星期日晚又会喊，自己好唔舍得发生过嘅所有好事，所以我大个发觉，其实好多人都唔使一个，只要你记住佢发生过，就会。好好咁存在喺你心入面就好足夠。我都知道好多人可能睇完呢七版 show，
其实就会离开我，离开我哋呢个城市，去第二个城市继续过去生活。希望你哋飞走咗之后，仲会记住呢一个城市嘅所有一切。希望你哋会记住呢个伤，呢失望嘅所有美好回忆，好好保护心中嗰段痛。我哋某年嘅夏天再相聚，多谢你哋。